OK，係啦，嗱，跟住就最緊要嘅就係我咧呢度翻工嘅，我哋班新工嘅，唔該朝住頭以下嘅地方打，係啦，跟住一頭啦，如果我咪風袖咁撚樣啊，有冇啲我哋同事？阿 Jo，你啲快夾實嘢，爆撚晒光，OK，誒唔好拍錯掣啊！你陣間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有冇啲咩位置？喂，呢度夠啊！就咁樣就，喂，喺呢度打下邊啊，係盡量都打 best， 打下邊聽到。盡量你盡啊！全部識睇嘅喎，知道俾我邊個打中我塊面嘅話，佢肉腫撚咗嘅話咧，今晚就打佢啊！咁呢個最多個喺度點打先？好，真係翻啦！我帶色帶，其他人全部除色帶。唔係啊，你帶點燈唔係啊，全世界帶色帶啊！係啊，全世界帶色帶啊！中咗之後除色帶啊！啱啊！第一邊得啦！你打中咗我都係嗌先死人出㗎啦！仲幫你啊！邊得打？咁你唔分手㗎啦！唔會走人㗎啦！冇色帶啊嘛，冇色帶。好。喺度邊條？好。有冇人有色帶？喂，有冇人俾多條色帶？有多條色帶？呢度三個色帶。俾未有？我未有。呢度一條。一條得啦。梗係啦，唔該。我哋細個呢班有呢個趨勢。我都要翻工，跟住咁係啦，頭2日幫我，所以俾咗就我隔幾日就要翻分工啦。翻咩啊？我以為成嘅 digital marketing 咯。所以死咗就去你個方面。係啦，死咗就去日本個方面。你哋有冇去啊？先嚟。佢哋有冇去啊？去唔去咧？唔係打咗佢先。打咗佢先。打。佢當年喺入OK， 我換大槍你先嚟玩呢個波嘅好啊！好啊，即係都 OK。正所謂做都係大嘅啦。Nancy 要用你啲西㗎，係啊 ，Mark A2，BB Mark A2啦，落地特登3號訂翻嚟，邊度啊？3號，因為我呢啲車嚟㗎嘛。哦，特登3號訂呢套新翻嚟。哦，你想翻呢套新品？可以啊，要有，但係你今日打呢支嘅？我冇攞樂成，我點解試緊啲 M5？呢啲要玩到落呢啲，係啊，好玩呢啲，係啊，好輕身添，仲要係啊，我中意佢咁輕身，睇乾淨啲出咯，得啊，呢啲 OK 啊，呢支好撚貴，真係啦，我睇下揾唔到。你係要攞你出嚟後自己咯，搞唔掂嘅。我想話我哋可以執佢個我都要。點解有CBB 嘅？都係啊，都係仲有分。打咩㗎？呢啲打張花係咩㗎？動態喺度。打咩㗎？佢哋咩？我嘅小菜園，我係嗰啲打嘅。有佢哋呢個冇。但我都會有。我都會有，但係你起碼。
That's the reason why you should use a Glock。所以女仔唔 follow 係點？所以點解女仔用 Glock 啊？唔好意思，梗係用 Glock 啦，你 Glock 冇嗰邊聽㗎嘛。唔係，花式啲嘅。所以你知 M4 係我而家最中意嘅支，我呢支光速跟咗我6年。你喺度打啊嘛？你嗰度差唔多。我淨係換咗膠嘅，全都冇用。左手包埋佢。氣爆氣，哇可以啦，其實冇乜問題，手車嗰啲嘢嚟嘅。標到咧，你呢度。咁啦，點真係好。喂 ，E.T. 好，咁我喺打。O.K. 咁你唔緊要豬油啦，喺個邊度都有打㗎。好。O.K. 我搞唔嘢啦，上海之後點解咧？好玩，我覺得幾開心嘅。我呢啲係啲原裝嚟，你等咪俾支槍我？係啊，你等咪俾支槍我？你咪攞，但冇袋喎。我驚喎，我驚叫你對得惡咯。點解你要搞啲咁嘅嘢啊？都得自己啊！咁大家都咁開心嘅。都係嘅。所以呢個就真係拉屎一層。如果你真係中意呢樣嘢，你又唔介意去咁樣同人哋玩嘅。都係嘅。你整嗰個自己人。簡單嚟講，好似 rock 歌咁嘅嘢啫嘛。係啊。所以咪話我今日嚟 rock 歌2.0、3.0。我唔會好似啲人咁將派嘅時間攞翻唔到去個方位後邊嘅話，有時係會都有啲人入得體㗎嘛。咁我捽唔到係左手拖開落個區後邊嘅時間，我咪調呢個位去整會聽到。定係要靠左手去包實隻區左右，就調呢個位去整會拖。咁如果你留翻一個合適嘅位置空間，留翻呢個位置，左手捽緊一路嘅時間，咁你會拖食嘅時候，你咪兩隻手都可以做到後邊嘅推力。所以點解你講到未？都係6mm彈。唔係佢而家係佢玩真槍，佢哋唔會真㗎。一定嚇專登推手咁樣喐嘅時間，推唔到，推路唔到。唔係呢一度停個位置一齊特別錯。我都係唔明，聽下未知咯，你都唔會明㗎啦，算啦，唔需要。音樂唔係打啲嘢，隻手唔一定，雖然打過係中大先有先得嘅，細個。係咪同阿 Amber 七隊啊 Andy 度？係咪同 Amber 七隊啊？你哋幾個一齊打嘅？你哋幾個隊一齊打嘅？呢啲條你幾個3一齊打咯。啊？幾人嚟㗎嘛？梗係幫佢啦。呢度唔係好笑嘅。打係啊，方法啫嘛。用方法去。我收刀出嚟咁樣。Mansling。收刀出嚟咁樣教出嚟。咩？我收刀出嚟咁樣教出嚟，有冇問題？我用呢隻膠嚟撳咋。係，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咁樣。跟住而家有啲咁屌嚟咁樣。即係咁嚟㗎。要翻過去啦。再開光，再開工，辛苦晒。為咗咩工程？都係啊。嗰邊咧要揀工程啊嘛，見到你哋影晒相一成。你咁燒啊，燒到好似都係咁噶啦，自己嘅分場咁要投下過去。自己場梗係自己裝。呢度而家打係拿得快機。邊個甩頭？邊度打邊個？搞掂。好愛世嘅，幾多位喺度？一定添。哇！唔好啦，好痛啊！呢係高級嘅武器。邊個出？哇！佢收住。啊！佢應該咧要執埋佢咧執。夠。
磨一磨佢咯，個磨機。佢哋初傾片嘅時候咧，佢有一隻78咧係特登裏面做咗兩把，即係手指。係啊，俾啲細手嘅人，因為咧，如果係講實彈嘅話，實彈個扳機嘅長度咧會更加影響你成個地球。我哋自己喺日本，所以佢哋就會特登要做到佢色底係啱啱。但係 high cut 之後唔知點解好多人都唔明。玩具咯。好驚喎！ No full auto in the building。佢就我哇！手骨啊！ No full auto in the building。哦，呢個問題。哇！邊度你個耳機掹咁樣嘅？真係我哋。哦，呢個卡模嚟嘅。係啊，釘子嚟啊！哦。咁你就唔好入去啦。佢話你哋一個打我，佢話你哋咁多個打我哋咁多個。我都話舒唔舒服咧？舒服。打咪又係咁。喂，教好未啊？教好未 ？set 好 HA 嘅啲未？去啦！我話知我最大啊！咩？我唔知啊，你有分過晒我就唔知啦，係。升到啦，升到。淨係大家見到其他嘅咧就單發，見到 Amos 咧就唔知啦。見到 Amos 就烏龍啊，係咪啦？見到 Amos 就小心單發。係波土。好，go 入嚟。喂，呢邊啊？喂，咩啊？我屌你啊！咩？我打落塊板，幫你打你自己啊！你咩我都唔到。我打嗰塊板你而家跳唔到啦，屌！啱啱嗨到。我痛啊！我塊板話。喂，係咪18C 嚟㗎？唔係啊！哎呀，嘥晒啦！嗱，我呢啲有條18C。唔痛啦，咁厚而家。完全燒唔撚動。我可以打爆佢㗎喎。冇啊！我屌啲好難買㗎。屌呀！數啊，真係。好難買㗎，我真係冇搞啊！老膜都買啊！開咗機未啊？開咗 cam 啊！有未嚟咗下又嚟啦！開機，各位開機啦！等佢哋入晒嚟先，等佢哋入。喂，仲有冇人？入嚟啦，喂，快啲先！快啲入去啦！過嚟啦！開波啦！冇試槍啊！咁啊！咩場未？係啊，又要講對白係咪啊？哦。望鏡頭，有鏡頭呢邊唔該。冇鏡頭呢邊。嚟啊！啊！嗱，個台詞就係我哋今日打邊個 Amber 冇 sorry，我哋今日目標係邊個？今日我哋嚟做咩？打 Amber。係啊。邊個啊 ？Amber。係啊。我講啦，我哋係。快啲入嚟！佢同你次次都係打交嘅。正所謂 Amber 呢條友一直都係咁，不如打鬼佢。即係其實我問一句，第一句就係打 Amber，第二個就係 Amber 得㗎啦。係打多，我打多。佢唔拉住啦，留緊你啊！我嚟咯喂！今日我哋嚟做咩啊？打 Amber！打邊個啊？Amber！跑啊！得一個有目標，打輸啦，俾打中就變喺度，跟住可以跑啊！打中咗，徐太幫佢哋打。哦，一人一套。喺邊度開播啊？喺日本啊！